做咩？唔使你呢唔使啦，睇睇。個，我出其實先出到。電話？幾好。你揸住先插到。揸住？因為佢條線。好乖嘅咩？我喺一陣嚟睇佢呢喐佢咧，插得唔熟。會唔會打風啊？呢度？梗係會啦。啲樹。會唔會打風？風暗沉。跟住生暗瘡，嗰時生暗瘡。擠出嚟。唔影啊！你影啊！ He's working for CNN, I think. But he actually traveled to Japan. 生暗瘡。幾甜咩？擠咗個窿啊，毛孔啊，擠咗啲膿出嚟。嚇？我哋話。用拉卡好。唔識識嘅呢個。左邊掣撳住嘛。你梗開個機咯，開個機咪唔識識。有啊。係啊。哇！依個仲嚴重啊，阿明。嚇？係咩？以前係呢個份嘅所有核酸證都要使費。但因為太多人慕名而嚟。唔係，因為可能見到咁好嘅發達機會，點解唔收錢？係咯。咁多人。政府收定係咩收嘅咧？因為你咁多人生證啊。嚇。係趕走咗啲人。係啊。即係趕走嗰啲即係唔係想行。有啲可能咁樣噶嘛，即係可能行到嗰個位影一影嗰個山咁就走啦。我就話呢樣嘢咯。咁你成1000蚊，成300蚊一個，咁唔制啦。都正確嘅，我覺得。即係你話如果一個人去到1000蚊，咁梗係唔太誇張啦。明白啊？咩？攞啦！我唔好，我唔需要，我完全唔需要。攞住得個攞字，我嚟揸住啲嘢。你有需要你攞啊！俾埋啲相機我，你慢慢篤啊。溫圖吧。